睇唔過眼要出聲。今集我哋講嘅係想睇姜濤6連霸，過咗5大關卡先算啦。咩6連霸？6連霸咧，其實就係講緊咧，姜濤喺2020年嗰陣時咧，就第一次攞呢個叱咤樂壇我最喜愛嘅歌曲大獎。跟住佢連續5年咧都攞到同一個獎。如果佢今年都攞到嘅話，就係6連霸啦。咁5大關卡又係咩嚟先？5大關卡陣間先話你聽。好啊。咁首先咧要講翻咧呢個叱咤我最喜愛嘅歌曲大獎咧係點樣選出嚟嘅？咁首先咧佢係喺所有上榜歌曲嗰度咧就揀10強，跟住之後咧就要揀5強。跟住到當晚叱咤啦，即係1月1號嗰陣時咧，就係要現場觀眾，我知係啦，現場投票啊嘛。係啊，就要入場投票喺嗰最後5強度揀一首。咁所以其實姜濤咧連續攞咗5年咧，真係非常犀利啊！係啊，我都覺得好犀利。係啊，咁我哋就講翻咩係第一個關卡啦。咁首先你都知叱咤嘅飛係冇得賣噶嘛。你係要靠好多唔同嘅途徑去換翻嚟先得嘅。係啦，我啲 friend 都係㗎，有咩搭360啊，又呢樣嗰樣好多嘢嘅。係啊，咁商台咧其實佢都有得送叱咤飛嘅，但係你就要買一啲重溫嘅 plan。咁咧我哋睇翻資料咧，2021年嗰陣時咧呢一個 plan 咧就係賣588蚊嘅。啊，好貴啫！係啊，都未算啊！你睇翻之後咧，2022年咧就688，跟住2023咧就828，去到舊年已經破1000蚊，步步高升。係啊，1488，係越嚟越貴嘅賣得，而重溫嘅日子咧，亦都係越嚟越短嘅喎。咁你圍翻每一日嘅價錢咧，2024嗰陣時係7個4啊一日，7個4。你同翻2021年嗰陣時比咧，係圍成1個5啊，所以個價錢真係商台，即係商台啦，真係搶錢咁喎。係啊，真係哇，大佬咁俾咁貴，365日都冇聽到啊。係啊，冇㗎，跟住所以都幾肯定咧，今年嘅換購價咧應該係會超過1488蚊。唔係啦啩？係啊。咁咧另一個途徑咧得到叱咤飛咧就係通過叱咤嗰啲贊助商嘅。咁我哋睇翻2021年嗰陣時啊，佢哋係有8個 sponsor， 跟住2223年咧就有10個 sponsor。哇！舊年咧就有14個，係算係最多㗎啦，暫時為止。咁佢哋都好犀利喎。係啊，換飛嗰啲方法咧，你就可以買下啲產品啊或者服務就可以換到飛啊。或者亦都可以捐錢，就有機會亦都攞到飛嘅。或者咧就係即係好似頭先你話你朋友嗰啲搭360咧，就係憑係抽獎，係靠運氣得到飛。抽獎喎，大佬，你依啲俾咁多錢，我買咁多嘢，係啊，即係有機會我抽唔到啦。係啊，咁所以叱咤飛咧真係好難得到。真係好難喎。係啊。跟住咧咁啱咧，媒體喺啱啱都有講咧，呢個星島頭條咧，佢就話其實品牌贊助一張叱咤飛咧都唔平㗎，舊年咧係需要3600蚊啊！哇！而今年咧佢話個價錢係加價到咧應該係超過4000蚊添啊！哇！佢周圍賣啲嘢俾人都好貴喎。係啊，真係非常之貴。咁我哋睇翻舊年嗰啲叱咤 sponsor 啊，咁你見到佢哋係有10個主要嘅贊助，多數係品牌都出名嘅，都係大品牌嚟嘅，有國際品牌添。咩嚟㗎？做咩彈呢個動搖出嚟啊？什麼520動搖啊？呢一間咧其實都係好值得一提嘅，因為咧佢原來咧係一間好細嘅一間店。值得睇？點解值得睇啊？即係勁過長榮嗰啲啊？係啊，因為佢係好特別，因為聽下先，完全咧係唔識佢嘅。舊年冇人識呢間係咩店，亦都好多人有呢一個疑問。跟住睇翻叱咤話，其實佢點樣去攞到呢啲叱咤飛咧，或者換購咧，係原來係買佢哋唔同嘅套裝嘅。哇！係啊，就係呢兩個套裝咯。
係啊，跟住佢係有一個咧就係15,800蚊啦，跟住另外一個就4,200蚊。呢一間咧係一間賣嗰啲 hot stamping 嗰啲strap 嚟嘅，係啊，即係佢話香港第一間賣韓式嗰啲咁嘅嘢。但係我睇佢真係好淋淋沈沈下嘅啫喎，大佬，你呢啲咁嘅嘢係啊，係唔知點樣買啲飛翻嚟啊？係啊，唔係好明白咧。其實有一啲唔明白，但係點解要買一啲 strap 呢樣就明啊？但係點解要加埋跳舞堂嘅咧？有跳舞堂？點解要跳舞啊？係啊，我換飛啫噃。係啊，佢就係話，因為個 package 我諗係如果你淨係單買呢啲 strap 咧，你好難收到呢個價，所以一定要楞一啲嘢咯。但係就算跳舞，你都收唔到我咁貴啫，係嘛，大佬？係啊，咁佢就所以就係話楞啲跳舞堂啊，跟住又要楞埋啲咩 I1 Party Room HK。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咩嚟嘅呢個 I1 HK。咁多騎呢嘢嘅喂，大佬。係啊，即係比較特別咯。因為你睇翻其實之前嗰啲 sponsor，你係買翻佢自己嘅產品啊嘛。但係呢一個係買自己產品之餘，仲要幫襯另外一間公司添啊。所以咁得意嘅，真係好得意。跟住你睇下呢間店嗰個鋪面，哇，個門面嚟㗎。係啊，舊年嗰陣時就係呢一個樣㗎。今年咧，佢哋其實係裝修咗㗎啦。裝修咗，係啊，咁破破落落嘅。係啊。咦，同麥記嗰啲，就算我就咁話啦，阿麥記啦，都9宮門口大啊，係嘛？都明嘅。哇，呢間嘢贊助。係啊，即係所以舊年嗰陣時咧喺 Fred 嗰度，我唔知你有冇睇到，好多人都係有呢個疑問，就係點解一間7月開嘅店咁快可以做到叱咤嘅 sponsor？ 究竟佢係識啲乜嘢人嘅咧？哇！呢度真係想知啊，點樣可以知啊？係啊，叱咤飛喎。係啊，因為其實咧，我嘗試揾一啲資料，就係睇下究竟係點樣先至可以 sponsor 到叱咤咧。我係揾唔到任何嘅資料。如果邊個知道咧，唔該你幫我哋留下啲 comment 話俾我哋聽。我知嗱，你見唔見到我舉定手啊？即係話咧，你揾唔到嘅意思，即係話你要識人咯。係咪咁樣啊？我嘅理解係咪咁樣啊？係啦，唔知啊。咁咧呢一間咧小店咧就睇翻佢啲 post 咧，原來咧佢至少咧係 sponsor 咗20張叱咤嘅飛嘅。哇！跟住咧唔好忘記頭先我咪啱啱講有記者話嗰啲品牌贊助一張叱咤飛咧係需要3,600蚊啊嘛。即係我哋做翻一啲簡單嘅 math 啦，即係呢間小店咧舊年至少係 sponsor 咗72000蚊啊！你真係梗係上7000幾蚊啦！係啊，我真係好誇張。跟住咧有好多咁啱咁巧嘅喎，就係呢一間店咧係唔知點解咧係同 Anson Lo 咧係噃，係好似係有一啲咁啱咁巧嘅。嗱，你睇下呢間店佢可以借到 Anson Lo 嗰隻狗，係啊，好有愛啊 Anson Lo 賣廣告，係咯，跟住又俾人影到員工又着住 Anson Lo 啲品牌。唔係，你唔好咁講，嗰件制服嚟嘅。照我嘅理解，亦都係真係唔知道。制服。跟住睇翻咧 Mirror Big Peanut 咧，佢喺2024年11月9號嘅 post 咧，其實佢報導得好詳盡，你哋去翻睇下咧，佢揾到原來咧 I1 HK 咧係成日都係以 Anson Lo Fan Club 冠名贊助表演活動㗎。哇，咁大㗎，原來背後，哇，好大個靠山喎。係咯，真係覺得係，即係你太多巧妙嗰陣時，真係會令人哋有所懷疑嘅，真係。係咯，邊有咁巧㗎？一不離二，二不離三。跟住係巧到咧，係連香港01咧都有提及，佢就話咧呢間520L 嘅小店咧係正是由神徒開設啊！哇，咁富貴嘅。跟住佢仲話呢間店主咧仲被指與 Anson Lo 嘅家人關係密切添啊！哎呀，嗱，咁咪 make sense 咯？點解可以攞咁多飛？明嘅。真係呢啲真係值得。但係今年佢會唔會去㗎？會唔會㗎？唔知。但係今年去唔去我就唔清楚，但係好快會知道，因為10月20號嘅記者會啊嘛。你睇下佢個名會唔會喺後邊嗰塊板，你就知。今年咧呢間店咧，佢已經煥然一新。佢唔止係一間，佢係有4間，仲變咗間 franchise，真係令人羨慕啊！係啊，
有一間咧仲提供電話服務添啊！一條龍服務。係啊，咁所以咧呢一間店究竟會唔會係主要贊助啊？定係甚至升咧變為主題贊助？你意思話一間小店變咗4間分店啊？真係令人好鼓舞啊！真係鼓勵咗呢年青人啊嘅創業精神啊！係啊，咁咧我哋講第3個關卡啦，就係星島獨家報導咧，就話 Mirror 咧會缺席叱咤頒獎典禮。其實咧喺2023年嗰陣咧，佢都講過話 Mirror 會缺席叱咤。聽過啦，呢個都係啊，2023年嗰陣時講，跟住佢話比較忙啊，跟住2024年頭又好忙。都係舊嘅理由嚟啫嘛。係啊，跟住其實嗰次 Mirror 有出席 PressCon 啦。係啊，我都知啊。跟住仲去埋叱咤添。係咯。咁所以咧，其實我係覺得係冇乜可能咧。佢哋會唔出席嘅，因為叱咤903同埋公司一直係一個長期合作嘅關係。你睇下籃球賽啊，甚至 Eden 啱啱過咗嘅演唱會，叱咤903都係支持住啊。仲有嚟緊嘅演唱會啊，即係譬如Lockman 小組佢哋啊，跟住又阿 Jer 嗰個演唱會。我所知，我成日都見佢哋有贊助嘅。係啊，同埋唔好忘記 Anson Lo 同埋姜濤今年尾都會有 solo 演唱會。你同我講叱咤903唔會係 sponsor 啊？我覺得一定唔會。你睇下佢咁搶錢，佢見錢開眼嘅，有乜可能啊？有錢唔賺？唔係咯，冇可能嘅。同埋其實叱咤永遠都係1月1號舉行，日期咧係唔會變嘅，除非咧當日咧 Mirror 係未有活動，所以佢哋先至答唔清楚嘅啫。其實。究竟呢一啲嘢係做俾邊個睇呢？同埋我覺得仲有一個原因呢，因為你正話俾完我睇嗰啲資料之後呢，我更加肯定佢哋唔會唔出現。你睇下佢由一間鋪仔變咗4間，目的為何啊？哎呀，呢個好大問號喺我腦度啊！係啊，揮之不去啊，係咪？揮之不，冇錯冇錯啊！但我哋都要 move 翻去第4個關卡噶啦。都好，係繼續。即係其實想講呢。喺7月嗰陣時，至高無上咧已經係打緊呢個叱咤風噶啦。至高無上邊個啊？佢阿花姐咧，其實喺一個活動已經講咗，話佢成日都同佢啲 artist 講，你唔好同我講你係偶像派，我唔要啊！我甚至同佢哋講，唔好再攞我最喜愛乜乜啦，好戇居啊！攞我最喜愛乜乜，真係代表你冇實力嚇咁樣？係啊，但係嗰啲好似係觀眾投票㗎噃。係啊，但係你要知咩叫至高無上？咦，我睇到喎，但係你話淨係靠人投票，我唔想咁啊，大佬。咁即係點啊？佢唔要觀眾啊？係咯，我唔如果佢唔要觀眾咧，我都好想知佢就嚟做嗰個全民造星係靠乜嘢咯？咁自己播翻自己睇。係啊，應該係咁啦，自己睇翻算啦。而啲網軍咧，亦都因為臨近叱咤開始吹緊風啦，已經收到夏依凡。係啊，佢就係話，即係佢哋已經喺度寫啊，就係話其實攞呢個獎為乜嘢啊？有冇咁重要？你想幫佢破紀錄？年年都係咁講噶啦。係啊，跟住另外一個就話，集氣，希望 Mirror 真係唔好去叱咤啦。嗰個集氣係邊個集㗎？嗰個氣？其實我都極度懷疑佢有冇去咯。咁冇嘢嘅，咁你寫啫嘛，同埋食有個飯盒收，有錢鬥下咁寫又何妨啫？係啊，跟住仲要唔好忘記我哋最中意嘅作文老師報道。作文老師仲喺度？佢唔係去咗？你講咩啊？打麻雀啫嘛。係唔係？佢仲未打麻雀，佢仲喺度。佢啱啱琴日咧先出咗一篇，就話 Mirror 今年真係唔應該去叱咤2.0，跟住佢講咗幾樣嘢咧，我真係覺得好好笑，我唔 cap 唔得。佢有講啲乜嘢笑話出嚟啊？第一樣佢就話Mirror 今年更加唔應該去叱咤啦。呢一啲説話咧係同嗰個獨家新聞咧係話 Mirror 全體缺席係一模一樣嘅，係啦，互相呼應100% 吻合。第二咧佢就話。啲粉絲180度改變啊，跟住個鏡圈仲要喜氣洋洋，你以為新年啊？佢開心到乜嘢喜氣洋？乜嘢事令佢咁喜氣洋洋？跟住又話鏡粉大團結，係因為大家都話要唔好去叱咤啊嘛，所以就好開心。邊個大家？佢訪問過每一個啊？
點鬼都係唔知邊度嚟㗎？完全唔知佢。總之同網軍講嘅嘢一模一樣。大家喎，跟住咧，佢仲話 Mirror 今年成軍7週年，獎項對佢哋嚟講應該係另外一種意義㗎啦。7年 BB 啊，喺娛樂圈嚟講，唔係咯，真係唔好意思。咁出道23年嘅前輩張敬軒喺2023年仲去緊叱咤，仲落區幫自己拉票，又點計啊？我嗰啲冇得好計嘅，因為佢唔係 Mirror 啊嘛，淨係佢呢個7年好耐，淨係只係限 Mirror 嗰啲成員啫。另外樂壇前輩唔計，真係荒謬嘅，真係呢個人呢，我覺得花姐應該真係遠離佢啊！佢係同佢喺度招黑緊啊！花姐點解要遠離佢啊？密友嚟㗎，戰友嚟㗎，唔係點？你有冇睇到花姐出過聲啊？從來佢唔出聲㗎，佢係揾佢嗰啲Mirror 嗰啲仔啊出嚟講下嘢啊，再唔係搭下膊頭啊，整咗1萬你想嗱，清一色㗎啦，你仲唔同我出嚟講兩句？咁我點同你打落去先鋪牌？似乎真係。而最後一個關卡呢一個真係好犀利。Anson Lo 係有13萬人撐佢㗎。哇！你單憑唔好忘記今年嘅超級推介榜年度推介24-25年 Anson Lo 係憑13萬票攞到得票率係64.1%，係冚贏咗姜濤同埋 Ian 嘅。其實玩咁多花神做咩啫？佢贏晒㗎，開晒項㗎啦，已經就係香港頂爆流添啊！點知頂流咁緊要啊？你諗下，姜濤同埋 Ian 加埋先得嗰74000票，咁咪咯，兩個都唔夠佢嚟，冇得鬥㗎。你根本點同佢鬥啫？佢就算一半人啊，你都唔夠佢鬥，根本唔使玩啦。係啊。但係好似點解好似搞好多嘢都要衝住佢嚟咁搞咁多花神？係啊，唔知唔明嘅，所以係好多嘢係唔合理嘅，係咯，好奇怪。咁所以呢，我覺得今年呢，大家應該真係要密切留意10月20號嗰個叱咤記者會。你放心，我一定咧擔定凳仔，拎住本紙仔，記低佢究竟有幾多個贊助商。係啊，跟住仲要留意有冇一啲小店，一啲全新嘅小店做贊助。如果咁樣講，我覺得值得驚喜，因為點解呢？佢哋唔使抽噶嘛，只係做 sponsor 就有飛收啦嘛。既然係咁，我要通知我啲賣魚蛋嘅朋友啊，車仔麵嗰啲啊，我真係好多基層朋友㗎，唔係講少㗎。係啊，可能仲勁，因為佢哋可能已經即係做咗生意好多年添啊。係啊，呢啲必須要㗎，所以你做咗幾場講埋落去先，我真係好想聽你繼續講嗰啲，嬲尾係有咩大結局啊？因為我一定要通知我啲朋友㗎。所以咧，單憑公司同埋打手咧做咁多小動作啊，又講咁多嘅説話，其實都好明顯係幫緊一個恨長恨到出晒面嘅人。我知。點解你啲字粉紅色嘅？呢啲你留翻俾觀眾慢慢估下啦。你話俾我聽，佢唔會出席。粉紅色㗎，梗唔信啦。又係粉紅色嘅，我知啦。你太呼之欲出啦，我都唔敢講啦。亦都唔需要講。嗱，唔好話我唔幫下公司，我好中立嘅，你都知我哋呢個 channel。唔係，同埋我覺得咧，你真係嘅，你要幫佢贏，有咩辦法？好。咁首先呢，你咪提供俾我哋啊？係，你想擋姜糖去叱咤現場投票，一個都唔要出現。係，就係一定要用姜濤，因為姜濤先至可以擋到姜濤。Oh my god！係啊，而公司最穩陣嘅方法係乜嘢？就係1月1號幫姜濤開個 show。姜濤你死硬啊！你一個姜糖都唔會出現喺叱咤啊！我要粉紅色大聲。好啦，10月20號見啦，拜拜。等等，我要通知我啲 friend 啊，拜拜，走先啊。